人子，方少时，亲师友，习礼儀。呢個就係話俾大家知，如果爸爸媽媽唔好教導我哋，就係爸爸媽媽嘅錯；如果老師唔好教導我哋，就係老師嘅錯。如果小朋友細個唔好學習，就係小朋友嘅錯；如果小朋友細個唔好學讀書，就係小朋友大個咗就唔知做咩㗎啦。謝謝大家。好，謝謝你給我們的提醒，謝謝。